今日喺屋企教大家做一個喺茶餐廳經常會食得到嘅芝士焗豬扒飯。首先我哋處理一下豬扒，用刀背將豬扒拍鬆，放入生抽、蛋白同埋澱粉醃製15分鐘，咁呢肉質就會更加嫩，入味亦都會更加快。洋蔥我哋將佢切塊，番茄都係，菠蘿呢就切細塊，蒜切碎備用。平底鑊熱油，加入醃好嘅豬扒，一面煎好之後反面繼續煎，煎到兩面金黃，香氣出晒嚟。呢個時候呢啲吱吱聲真係太療癒啦。米飯混合雞蛋液，加啲黑胡椒同埋鹽調味，混合均勻，倒入平底鑊，炒到每一粒飯都係金黃嘅。我哋另起一隻鑊，加入少少嘅油，爆香蒜蓉，再加入洋蔥、番茄膏同埋番茄醬，再加少少嘅水，翻炒均勻。番茄煮軟之後，我哋再加少少嘅鹽、糖，最尾將菠蘿亦都放埋落去，將所有食材翻拌均勻，大概變成咁嘅樣。飯嘅話，我哋放喺最底部，跟住再放豬扒同埋醬汁，再鋪一層厚厚嘅馬蘇里拉芝士，放入烤箱200攝氏度烤10到15分鐘，等到芝士融化，表面金黃就可以出爐噶啦。做起身簡單，但係味道完全唔輸出邊買嘅。如果你都中意呢一種港式焗飯嘅味道，記得點讚收藏，我哋下次見。